世上百萬人，誰人是真的有緣分？人類情感研究並且貪新，每日裏多少結合再分。懷着少年初心，就算單純天真，我仍然笑着行，再拾回自我加點信心。無論再獨來獨往，為理想堅定，當所有女人願嫁給愛情，又當想找安定，誓約多麼神聖，做過焦點，但甘於平靜。Mary， 一粒塵都唔要有，榮波士好中意乾淨㗎。知道啦，蘇 Sir。係咯，係 Lucy， 將啲衫掛喺衣櫃，記住每件衫隔2寸，唔好擠埋一嚿，好易炒㗎。榮波士唔中意嘅。知道啊，蘇 Sir。係順利嘅順，唔係筍。Oh my god！ 唉，阿甜甜，你翻嚟屋企啊？冷靜啲先啦，筍 Sir。有啲筍嘢益你啲信用啊！幫我換走啲污糟衫，攞啲乾淨衫落嚟俾我。咦，甜甜啊，裏邊有女人衫同埋細佬哥衫嘅？點會啊？嗱，你幾時喺外邊有另外一頭住家㗎？哦，多手攞錯啫。同埋你唔好問咁多問題得唔得啊？我都係關心你啫，話晒我都係你梳頭阿叔啊。Mary， 咩使？哎呦，肥你喺度啊！係咪喺度好食好住肥晒咧？有冇掛住我先啊？阿榮波士咧真係好掛住你啊！佢生日咧你冇翻嚟咧，佢好唔開心啊！冇可能，我唔喺度，你老細日日出去蒲啦，我唔會信佢嘅。有錢都買唔到快樂啦，仲話自己專業人士，個生活一啲都唔專業。點解你總係咧唔解榮波士嘅咧？啊，甜甜啦，冇睇啦，甜甜。嚟，嚇，淨係得呢啲咋？仲有冇其他啊？啊？唔該你啊，唔該你，唔好影埋啲咁核突嘅相 send 俾你老細匯報我嘅行蹤。仲有電話？唉，你終於就刪除佢啦，唉。咁啊，差唔多。係，我上去瞓一陣先啦。你啲衫搞掂啊，上嚟揾我啦。阿甜甜啊，你難得翻嚟咧，留低食埋晚飯啦。榮波士希望你每年陪佢食3次飯，你今年仲未找數喎。我就係專登唔找數，我就要食佢嘅、着佢嘅、碌爆晒佢啲吉，激死佢添。洗好衫先好叫我。聽講咧，天王建築同佢律師最近反咗面。嗱，你同佢經理咁熟，不如今晚約佢出嚟收下風，睇佢哋為咩利益反面。好啊。好，大家 break 10分鐘。榮波士，點啊？個衰仔終於了斷之環啦咩？佢留咗唔夠1粒鐘咧，走咗去啊！衰仔翻嚟做咩？避禍啊？俾人追斬啊？佢攞啲污糟衫翻嚟洗，跟住咧隨手攞啲乾淨衫走咯。污糟衫？係啊，啲污糟衫裏邊咧有細佬哥衫同埋細佬哥個阿媽嘅衫啊！你同話俾佢知啊！我一於揾個細過佢嘅女人翻嚟做佢阿媽，激死佢啊！啊，仲有榮波士，你喺台面上邊咧嗰啲偷拍嘅相啊，俾甜甜發現咗啊！我諗呢個行動要終止啦。哼，我使怕佢？佢想我撤退我就撤退，咁咪好收威？我應該將行動升級至啱啊！係咁啦。啊，個女人咧睇落年齡係34，身材都34。
飲水。咩啊？我搞咩啊？我懷疑有人偷睇我哋。我喺樂高頭望，有個投影縮翻入去喎。明明 Focus 同蘇蝶搬走咗㗎嘛。可能有鬼啊！你咪玩嘢啊？喂，係咪有嘢食啫？椰子煲雞咧？食 pizza 今晚？都好啊！家家洗手食飯啦！好食嘢，寶寶。唉，本來可以喺酒會度食緊鵝肝醬、魚子醬，做咩喺度吹風捱鵝咧嚇？呢個師奶啊，橫睇掂睇就普通貨啫，又生個細路，冇咩戰鬥力啊！個衰仔唔知佢中意咩咧？矮大送細，玩得咁投機，啊個衰仔咁有愛心嘅，又陪玩又陪食，成個萬能保姆咁款，唔通嚟真嘅？唉，搞咗咁多年官司未查過油，呢個不孝子啊！咧，搞掂啊！哦。我爸仲玩唔玩拋下肥啊？哇！喺窗台喺露台唔玩喎，有啲嘢要做啊！你係咪同我一齊做啊？好，我教你啊！咁樣，嗱，你用個水樽啦，一、二。你要做多啲啊！每日舉啞鈴咧，好快就會有2隻老鼠仔啦，知唔知啊？咩係老鼠仔啊？老鼠仔你都唔知，我俾你睇下。見到哇嚇！舉啞鈴舉到咁大隻，成身肌肉，睇嚟平時消耗唔少㗎喎。唉，狼虎之年啊 ！Oh my god！桃花紋多咗咁多嘅，唉，企埋一齊，人哋當你係我嘅老豆添啊！想唔想變肥仔先？唔想，咁就要做多啲運動喎，知唔知啊？啊！哇，啞鈴太輕啦，我舉你先。唉，你細個咪一樣咁同我玩，唉，感情咁好，唔通私生仔啊？咁即係我私生孫試下，5下，好攰啊！阿信啊，同我換班，兜個車嚟接我去酒會。我以為我最遲噶啦，啊，明波斯又俾邊個女朋友拉住唔俾你走噶嘛？我哋呢啲 VIP 級嘅人馬，梗係壓軸出場啊嘛！喂，呢個鐘數冇乜地皮俾你拍賣啦，你要去邊啊？一定去睇嗰啲咩私人古董收藏係咪啊？係，俾阿大鳳佢哋咧拉住我玩呢一個升官圖，咁我贏晒佢哋又唔俾我走喎，咁咪陪下人咯。你班有錢佬啊，最有文化都係你啦，啊，一啲銅臭味都冇。我上次咪同你提及話，即係我想收翻我員工嗰層樓嘅，你點睇？係啊，我呢排忙緊係林議員嗰單爭產案。咁啦，
我聽朝叫 Alan 幫你跟嚇。哦，咁有你肯孭，咁我就定好多啊。 10歲啦。哎呀，榮波，所以你咁遲先到嘅，我哋都諗住走啦。 Celine，今日陪我哋翻入去再飲過咯。又好啫，見到榮波士你，我即刻開心翻晒啊！啱㗎，你又係啊，變翻單身貴族咧，成個人都靚晒。梗係多謝榮波士你幫我打贏咗單離婚官司，身家越多，人家越靚㗎啦。誒，恭喜晒 Monica！ 多謝。奧哥哥，咁你幾時帶我去拍賣會學嘢啫？ No problem，就量量你嘅時間啦嚇。建築公司嘅總裁咧，我只不過係 part time 嘅啫，遊手好閒先至係我正職。Let's party，come Ladies，shall we？ 誒，如果唔係我遲到嘅話，咁我真係未必見到你嘅喎。打電話俾司機，問佢係咪揸咗架車去黑洞啊？3分鐘之內唔翻嚟，叫佢連人帶車自我毀滅啦！知道。一齊啦。誒，禪總，咁快走？要見嘅人又見咗，要傾嘅嘢又傾完咯，留喺度盞嘥時間嘅啫。禪總啊，司機塞緊車啊，要轉個彎先到。誒，禪總你揾司機咩？誒，我司機未走啊，等我哥去送你走啊。最憎受人恩惠㗎啦，費事還啊！禪總真係烈女本色啊，咁多年都冇變。大家咁話啦，幾廿年嚟見親你笑都係皮笑肉不笑嘅。禪總向來好心機喎，今晚咁俾面，肯嚟慶祝 Charles 受婚嘅 party。睇嚟萬和苑要翻內地發展，呢個傳聞係真嘅喎。會啊！我萬和苑一早就交咗俾我侄仔打理㗎啦。出邊啲人點揣測，我冇時間下下去澄清嘅。哎呀，禪總原來退休啊！恭喜晒，恭喜晒啊！誒，咁之後好多時間㗎咯喎。誒，得閒揾我太太 Moni 啊，佢一定可以帶你去嗰啲拍賣會啊、珠寶鑑證。人都未鑑證得好，學咩珠寶鑑證啫？禪總好酷啊，真係久仰大名。俾我嚟介紹。我呢個年紀咧，時間就好寶貴嘅。可結識同唔結識嘅人就無謂結識，可做同可唔做嘅事咧就無謂去做啦。失陪啊！拜拜。可追憶同唔可追憶嘅人就咪鬼追憶啦。入去飲酒啦。夫人，嗰邊嘅酒會係咪好悶啊？去過咁多地方，都係香港嘅夜景最靚。Jonathan， 你話係嘛？睇下同邊個一齊睇啦，回憶會美化一個地方。爵士生前最中意由呢度望向維港，佢為呢個社會咧出咗好多力。眼前嘅萬家燈火，每一點燈光都係佢嘅成就。咁睇嚟呢棟物業真係咪得啱 ？Jonathan， 我年紀大啦，我希望你咧揾到一個陪你睇香港夜景嘅人。成功知道我哋今晚有酒會啦，佢話佢會搭飛機由上海趕嚟，唔通佢擔心你識第二啲名媛？夫人，我唔中意其他女仔，唔代表我會中意佢嘅喎。佢喺商場上係不擇手段啊！佢只係想努力證明佢比男人優越，希望你對佢另眼相看啊！畢竟佢爺爺同梅爵士生前咧係好朋友。夫人，所有人對我嘅仰望，都係因為你收養我嘅時候，容許我用爵士嘅姓氏，講我做梅君玲。所有嘅關係啊，都建立喺感情㗎。好啦，你唔中意應酬嗰班人，趁而家仲早，我哋走啦。咁夫人，你想我帶你去巴黎嗰度飲咖啡啊，定係新加坡嗰度品嚐肉骨茶？你揸主意。夫人，榮星龍律師同埋張琪啱啱到咗，佢哋話遲到要受罰喎。哎呀，成11點啦，呢兩個人真係抵打㗎。平時呢個鐘數啊，我都預備休息啦。點罰啦？張琪豪 Morgan 咧，佢就話要唱首粵曲俾阿夫人聽。榮律師佢就話要同阿夫人跳華爾茲。睇嚟咁啊，受罰嘅係我啊！好咧，Jonathan，你陪我去見嗰兩隻抵打。係嘅，夫人。
Jonathan， 我年紀大啦，我希望你咧揾到一個陪你睇香港夜景嘅人。哎呦，你咁靚，你一個人係咪好寂寞啊？鬼叫你唔爭氣啊！有得另外一半俾人攞走咗都有嘅。不過放心啦，我唔會唔要你嘅，我去買啲盆栽翻嚟陪你啊，好唔好啊？好，今日為大家介紹嘅咧就係古法陳皮冬菇蒸柳梅。咁陳皮嘅年份越耐咧，佢嘅味道就越濃郁，仲可以燥濕化痰添。柳梅咧又叫腰柳或者係豬柳，咁咧就係喺豬仔嘅脊骨下面近腹部一條好瘦嘅肉，比較少脂肪同埋冇筋，所以係成隻豬裏邊最幼嫩嘅部分。點樣煮呢？首先咧就將冬菇陳皮浸軟切絲。柳梅咧仲快刀剁爛，咁就可以擺入爐裏邊蒸嘅啦。咁如果想快啲嘅話咧，亦都可以擺喺飯面一齊蒸，咁就變成呢個陳皮冬菇柳梅飯啦。唔使再講啦，我同你買晒台上面嘅食材，你以後都唔好再煮呢個餸。禪總，我以後都唔要見到呢個餸喺我面前出現，我唔要睇到，唔要聽到，唔要聞到。你唔係好中意食呢味餸嘅咩？呢味餸而家好黑我憎，揞我眼啊！其實你唔中意又唔使毀滅佢嘅，咁或者有其他人會欣賞咧。我覺得咧留唔住嘅嘢，你可以選擇放手，咁樣係最好善待自己嘅方法嚟嘅。你係單純定係幼稚啊？感情同煮餸一樣，鹹就鹹，甜就甜，鹹甜不分嗰啲唔係叫餸，叫潲水啊！我哋繼續啦。明明淨係話洗車、抹地、抹窗，而家仲要抹埋雪櫃。算，我凍送俾你嘅，俾個驚喜你。點會揾唔到啊？收喺度，衰仔。咁咪唔會壞眼咯。舒舒服服嘅家真係唔容易。喂，邊位？你好啊，我係樓下管理處打嚟㗎。係咩事啊？因為聯絡唔到南非小姐，但係有位陳先生代表榮星龍律師事務所拎份文件交俾藍小姐嘅，係咪叫佢拎上嚟交俾你啊？Morgan 要收翻你同佳佳住緊層樓，仲要追討賠償？劍雄係泄露公司機密離職，公司要收翻晒俾佢嗰啲福利，而家咪追討我，俾翻個補貼差價咯。如果我俾唔到啊，告我添啊！喂，但係層樓寫住你哋嘅名㗎喎，而家話攞就攞，即係冇天理啦！劍雄走之前咧，真係有叫我買一層樓，話驚 Morgan 秋後算賬。咁嗰陣時我點聽得入耳啫？我而家都唔知點算。Morgan 冇十足把握，都唔會出呢封律師信啦。呢個上劍雄真係衰人嚟㗎，我以為佢衰嘅都會留翻層樓俾你同佳佳，點知而家咩啊？連根拔起。不如咁啦，我手頭上有啲現金，我再按埋層樓俾你補翻個差價先。香港啲樓唔會跌㗎嘛，過咗呢間先算啦，好唔好啊？贊成啊！仲有啊，我可以翻去同我老公假離婚，攞到筆錢之後，等你過咗關，我哋再結婚。Good， 所有問題解決晒。咁如果我過唔到呢關咧，樓價永遠唔會升咧，假離婚變真離婚咧，咁點算啊？
我點可以咁自私要我啲好朋友冒險啫？喂，唔係喎，榮星龍，我爸個阿爸嚟噶嘛？你開聲，我爸唔會托你手踭啫。呢個咪就係我今日嚟嘅原因咯。我到而家都搞唔清楚，到底嗰封律師信係阿榮星龍提議阿 Morgan 發俾我啊，定還是 Morgan 委託榮星龍發俾我？有分別咩？有咩分別啊？喂，解釋清楚先啦，我真係唔明喎，做咩啫？你有冇搞錯啊？你想我翻嚟啫，你唔使用埋啲咁嘅陰招啊嘛！我都唔知你噏乜，你唔知我噏乜？你封律師信啊，逼亞太交翻層樓去 Uncle Morgan 間公司啊，有冇搞錯啊？尚劍雄出賣咗公司嘅利益 ，Morgan 呢個小氣鬼當然氣唔順啦。咁佢要收翻員工俾1/10嘅津貼樓，有咩出奇啫？人哋一個女人帶住個仔好辛苦好慘㗎，你兩個使唔使咁樣趕盡殺絕啊？嗱，先唔講你屈我，你同佢咩關係啊？使乜咁緊張啊？你幫人哋出頭啊？嗱，你唔好扯開話題啊！係咪你唆擺 Uncle Morgan 咁做啊？你咁諗你老豆啊？算啦，你中意咁諗，我趕時間去機場。嗱，我話你聽啊，你兩個即刻撤銷收樓啊！如果唔係連你間屋我都拆埋啊！你一再將呢頭家徹底破壞啦，唔爭在啊！你中意咪攞層樓去拆毀咗佢咯？嗱，我話你聽，如果佳佳同阿太有咩事嘅話，我唔會放過你。我呢一世都唔會叫你做我老豆，你自己諗啊！你唔中意做我個仔，大把人排住隊做啊！喂，我及實佢啊！有冇啲突發事件發個視頻俾我？哦，兩父子都咁硬頸嘅。哇，咁夜嘅？你都唔做啊？打俾你哋又唔聽我電話，肯定係諗住開大會啊，唔預我啦，係咪？驚我做我老豆無間道啊？我費事你難做咋？搞咩啊？飲水啊！唔該。咁夜唔瞓，搞到執嘢。嗯。哇！全部都上劍雄㗎。咁勁嘅佢，科科唔係90幾係100嘅喎。你知唔知我以前咧7科加埋咧100幾分嘅啫？劍雄我爹哋咧就死得早，佢媽咪後來改嫁生咗個細佬，佢後父對佢普普通通啦。不過劍雄成日覺得佢自己外人同頭家撈唔埋咁，所以細個咧就自力更生，讀親書就做班長，考晒獎學金，仲有啊睇下。贏晒比賽添啊！後來咧冇耐，佢後父就移民，帶埋佢阿媽同佢細佬。劍雄咧就留翻喺香港，一個人自食其力。佢咁多年嚟咧都係高材生嚟嘅，所以今日咧佢可以得到而家嘅嘢，全部靠自己一手一腳。咁唔怪得知你對佢咁死心塌地啦。從細到大咧，佢都覺得自己寄人籬下，所以佢好想有一間屬於自己嘅屋，屬於自己嘅一個家。佢個人自尊心好強㗎，如果要俾人封屋趕走，佢一定接受唔到呢個打擊。我一定唔可以俾件事發生嘅。我一日佢老婆，我一日都要維護佢。好，我幫你。幫？你係咪兇你老豆啊？你唔可以咁樣對佢親生老豆㗎。總之啦，一日你唔搬，我都唔搬。就算執達你啊，攞鏟嚟車嚟鏟走你間屋，我都幫你瞓身頂住佢，信我。鏟你都瞓身，扁晒喎成塊面。有乜所謂啫？係冇所謂。我唔係靠呢啲揾食噶嘛。哦，咁你而家即刻瞓低鏟一次啦，睇下。姑媽。姑媽。飲茶，姑媽。
有咩事求我啊？講啦。其實思蕾咧都唔係啲無事獻殷勤嘅人嚟嘅，我哋真係掛住你先同你飲茶啫。你係真係冇我咁了解你老婆啦，主動約食飯，唔叫我 O 禪喎，仲肯叫姑媽，好等錢使定啦。誒，啲餸嚟咯喎！啊！你哋都飲茶啊？睇嚟呢筆錢都唔少喎，開牌啦，睇下使唔使背脊骨落先。如果我同楊雲立離婚，你會唔會俾3000萬我？你講咩離婚？你講咩老婆？舢板仔上咗豪華遊輪，咁急住跳落船，你唔係炒窿咗股，或者係炒輸咗樓係咪啊？唔係，以你咁不事生產嘅，兩樣都冇你份嘅。啊，以你嘅智商啊，中咗電話騙案？老實同你講，南非間屋俾人追緊差價，我想揾錢去幫佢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佢同佳佳即係咩都冇噶啦。南非有事嘅，你同我商量咪得咯。你做咩搞到姑媽啫？姑媽，咁多年以嚟，你都好想我哋離婚㗎啦。而家我自己肯走啊，你係咪開心都嚟唔切啦？係咪？3000萬唔係多，你開張支票俾我，我即刻簽字，好冇？雲立啊，你老婆究竟係啲咩智商嚟㗎？咁難先潛咗隻咁優質股，眼都唔眨啊，就將你低價賣咗出去啊！我都唔知係你蠢啦，定係你笨啊，揀個咁嘅人。嗱，你知唔知我哋萬和苑嘅市價係值幾多？雲立係萬和苑嘅後人，楊家大太子，就係呢幾個字啊！喺出邊值幾多錢？你知唔知？你係太子妃啊！哼，開1億都俾你啦，黃金當爛銅，我戥你凄涼啊，雲立！我唔同你啲低端人口講嘢啦，心都翳埋啊！叫司機嚟接我。知道。我哋翻屋企食翻樽萬和苑啊！姑媽。姑媽。喂，咁即係點啫？而家佢成日都要我哋離婚㗎啦，一笑話你係名媛，又話你係太子，而家跳樓價都唔會收，咁要點啊？啊？喂，出聲啦！去邊啊？冇，我諗住去將軍澳堆填區揾個窿，靜靜地入去諗下嘢，諗下點解我哋嘅婚姻係值3000萬咯。上太啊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我想見 Morgan 啊。Uncle Morgan 啊，我想同你傾下咧，我爹哋律師樓幫你哋發俾南非嗰封信。我交咗俾律師做個嘢，我就唔會再理噶啦。啊，浩田啊，你喺國外讀唔成醫，翻到嚟香港一直都冇揾過我呢個 uncle 嘅喎，嚇！多謝你喎，多謝你一直喺餐廳等我嚇。雷博士啊，浩田咧為咗嗰封律師信啦，嚟咗 Morgan 個 office 啊。Morgan 啊，上太嚟咗。你嚟做咩 ？Morgan，我煮咗你好中意食嘅嘢啊！你睇下，有醉雞啦、烤麩啦，趁熱食啊！得，開門見山，開門見山。你可唔可以唔好收我哋層樓啊？補翻個差額，
咁咪得咯，律師信嗰度寫得好清楚嘅。我知道，但係因為咁短時間咧，我冇辦法籌到咁多錢啊！你可唔可以通融下？通融？咁你老公有冇通融過我啊？阿太，走啦！我叫我老豆搞呢邊壇嘢，唔好求佢走。常劍虹啊，串通對頭人出賣我哋公司嘅利益，做私幫生意。如果我要報警嘅話，咁都由得佢錯。唔係啊，唔關我老公事嘅，係我唔好嘅咋。我爛賭，我輸晒啲錢，我要買名牌，我要食好嘢，間屋都係我俾我老公買嘅，唔關我老公事㗎。我老公唔係壞人嚟㗎，唔關佢事，佢都為咗頭家好㗎咋。常劍虹搞出咁嘅爛攤子，你仲要維護佢，保住佢咁嘅臭名啊！不如你俾我分期付款啦，我今日咧喺屋企炒咗好多值錢嘅嘢啊！呢條鏈啊，你睇下，龍鳳鈪啦。呢啲禮物全部係我結婚嘅時候你送俾我㗎，尤其是呢條鏈啊，係我同我老公2週年結婚嘅時候你送俾我㗎。我一路都呃住我仔，我老公去出差㗎，家好崇拜佢爹哋，我唔想佢覺得係爹哋係壞人失望。你幫下我啊，幫人。呢啲咁嘅人，居然有你啲咁嘅女人。小姐，你揾邊位啊？因為呢度唔入得嚟㗎。一句講到尾，我係生意人嚟嘅。呢度所有人咧都係跟住我，睇住我頭嘅。如果我今日放過常劍虹，就會有好多個常劍虹逐個嚟咬我，到時我得翻貧困，邊個可憐我啊？小姐，唔好意思啊。所以我一定要殺一儆百。你唔好求我走。唔使驚，唔好求佢，唔使驚。最多我打10份工養你同佳佳。悲啊！唔好再求佢啦，走啦。Morgan， 傲笑啊，係嘛 ？MC&G 係你伯爺創立留俾你嘅產業，即係富二代啦。你平時除咗識得嗰啲古董買賣生意之外，有啲咩你耍家㗎？冇啊嘛！呢間公司之所以有今日啦，全靠常劍虹幫你打翻嚟嘅。你而家為咗攞威，趕住人哋女仔乸，你算咩男人啊？你啲咁嘅威風攞完之後，你聽中風啦！Morgan，呢個女人係邊個嚟？佢係旋風管理嘅萬豐華。Morgan 又一鋪咯喎，點啊？榮波士，今日你嘅手風真係好順啊！我輸得心服口服。OK， 30萬嘅支票一陣間開俾你。如果我話我唔要，仲將以前嗰幾張贏咗你嘅但未入數嘅支票還翻俾你，點睇啊？啊，知唔知點解我哋呢一班人咁中意喺飯局大家鬥下嘴啊、倒下眼光啊咁，但係開咗張 check 咧又唔急住去銀行嗰度 cash 嘅，係因為我哋大家唔係急住要錢，係 face 啊！能夠贏到我 Morgan 張其傲嘅支票揸住拎出去啊，讓你都夠威啦！喂，我都仲未講我要求你乜嘢，叫我唔好對付常劍虹啊嘛，唔好收翻佢老婆嗰間樓啊嘛 ，no way！ 你知唔知啊？我好似患咗哮喘咁樣啊！呢幾個月咧，我條氣好唔順嘅。嗱，呢幾年常劍虹幫你賺唔少錢啦，嗱，至少幫你間地產公司拆散咗上市，令到你伯爺覺得你好叻仔，仲將最大份身家過咗俾你，心裏有數啦。咁我使唔使將我個身家分埋俾佢咧嚇？依家佢啊出賣嗰個係我，唔係你啊！如果我唔殺一儆百嘅話咧，好多人咧跟我嘅就一定排住隊，逐個嚟咬我，起我飛腳㗎。係，殺係權力，但係射都係權力。一個女人仔，老公走咗佬，帶埋個細路，你叫佢邊度托幾千萬翻嚟俾你啊？你陣間一個唔覺意逼死咗佢，我相信啊，你公司嘅股價咧一定插水。相反，
俾條路人哋行，成行都話你夠氣量，呢啲錢咪遲早賺得翻。喂，好似嗰封律師信係你律師行開嘅喎。嗯。嚇？我好少見阿榮波士你出爾反爾嘅喎。哦 ，OK， 嗰個女人有咩咁吸引到你啊？唔係吸引到我，呢個女人咧對佢老公嘅堅持同執着咧，你同我啊呢世人幾多錢都買唔到啊！呢啲咪叫做人蠢冇藥醫，女人一個咯。唉，阿榮波士啊，你唔好見我平時笑騎騎咁樣啊嚇！商家佬係唔會做蝕本生意。唉，咁如果我有條件同你交換咧？我有幾千萬嘅凍腳，可以俾你揸住咩？我收到風，你老婆咧就揾個律師問過關於離婚嘅問題，話就話幫朋友問。通常呢啲朋友咪即係自己。我問下你啦，幾時同佢睇過場戲啊？佢中意去咩餐廳食乜嘢？用咩香水？搽咩粉底？兩公婆同佢張床乜都唔知，即係感情薄過紙啦。再俾佢知道你同拍賣行出證書個鄺小姐嘅關係，實分你身家。你要挾我？鄺小姐周不時幫你嗰啲唔值錢嘅古董出假證書，然後運到東南亞賣俾啲土豪富商。如果爆出嚟咧，你一定有刑事責任。到時加埋常建蒙嘅老婆同啲記者唱你幾句，以你咁嘅年紀，我睇怕你想翻身都難。榮星，喂，Morgan，大家幾廿年老友，我都唔想見你有事。好，我變翻觀眾，你慢慢諗下佢。哇，藍小姐啊，真係客氣，買咁多餸。Lucy，呢入廚房，阿榮波士咧喺嗰邊等緊你啊。哦，唔該。藍小姐，呢邊請。榮波士，南非小姐嚟咗。榮律師，藍小姐請坐。MC&G 建築嗰邊咧，我幫你搞掂咗啦。Morgan 會撤銷所有控訴，一切保持原狀。嗱，陣間你煮嗰餐飯咧，就當支付律師費。多謝你啊，榮律師。唔使。但係點解你會幫我嘅？係因為筍上條片啦，定還是浩田嚟求你啊？我呢個仔點會求我啊？佢只係識恐嚇我、威脅我。其實咧係我欣賞你，我覺得你好堅強。對一個值得幫嘅人咧，我未必一定要講錢嘅。藍小姐，飲杯茶先啊。唔該。如果榮波士唔幫你解決呢件事啊，我諗啊，田田啊呢一世都唔會翻嚟屋企嘅。榮律師啊，如果你想浩田翻屋企咧，我可以即刻唔租嗰間房俾佢㗎。咁啊唔使，要一個男人翻屋企，要佢心甘情願自己翻嚟，無論係丈夫啊定係自己嘅仔。明白。嗱，叫你嚟咧，想你煮啲阿浩田平時喺你屋企中意食嘅嘢俾我試下，我想了解下佢而家嘅生活方式。嗯。媽咪，今日我不夠打籃球啊！係啊！哇，好肚餓啊！係咪我話中意食嗰個糯米雞翼同埋大蝦沙律先 ？Sorry 啊，如果你要食呢幾味餸咧，你就要翻嚟爹哋屋企啦。今晚我呢度個菜單有變。喂，快啲除鞋洗手啦！做咩唔翻嚟除鞋嘅啫？你哋快啲快啲！有新嘢食，快啲！哇！媽咪，好香啊！係咩嚟㗎？過嚟啦！嗱，你睇下古方陳皮冬菇蒸柳梅，朝思夢想最轉彎，食飯。
你見過佢嚟咩？咁你爹哋真係令到 Morgan 唔收我層樓喎，仲撤銷埋控罪，我梗係要去多謝佢啦。佢有自己嘅利益關係嘅。其實講句感激嘅説話真係咁難咩？今次如果唔係因為你，佢唔會幫我㗎。係因為佢覺得欠我太多啫。係，就係因為呢個原因，所以咁多年嚟你唔中意嘅女人，你爹哋都唔會帶翻榮家，包括宏立嘅姑媽。楊宏立一樣唔想我老豆做佢姑丈啫嘛，一樣㗎咋。其實榮律師咧，佢真係好錫你嘅。我覺得可能佢真係有陣時唔識得表達，但係唔代表你可以用佢對你嘅愛去傷害佢。今次佢幫我，完全係因為你。我對佢嚟講 is nothing， 你對佢嚟講係 everything。食飯啦！無承諾必須答允，傾講不必認真。如疲累，我用心急想被吻，無期望走得更近，同樣寂寞敏感，陪在咫尺，纏繞滿腦是疑問，寧願轉身降溫。如果想飛不要等，如果想哭不要忍，如不懂相處為你解困，從頭謙遜學愛人。